你哋想聽咩咧？我揀咗兩隻嘅，我哋投票嘅。第一隻我好想你，我好想你啦。第二隻然之後，送俾大家。然之後，然後好好慘敗，然後好好長大，然後充滿力氣好好欣賞美夢大街。越路風吹緊雨打，或許一生更像笑話。多千變萬化，茫然後方知好進也有差。成敗得失等我已靜下，就放手並放膽然後摧毀這種冷極化。